我比較熟悉嘅醫院咧，其實佢人手嘅比例係差唔多，但係咧同事通常都比較上開心。咁點解咧？我哋睇到咧，一間醫院上上下下比較融洽，senior 嘅同 junior 嘅有傾有講，願意教啦，細嘅願意學啦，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一種團隊甚至乎家嘅精神。做唔做係睇個部門自己想唔想做，間醫院自己有冇呢個文化。我哋好理解年青一代嘅同我哋做細嘅唔同，我哋有啲叫做 slicers 嚇，而家 slicers 即係話我唔係話全職翻上嚟做嘅，我有其他嘅夢想要追求，冇問題。其實做 slicers 亦都可以咁講係我哋當年好想做不過唔敢做嘅嘢啫嘛。咁而家年輕一代咁做冇問題，但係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系統。我哋要知道佢做 slices 唔等於佢就唔擺自己嘅時間精神落去自己工作入邊，反之我更加要咧喺佢翻工嘅時間盡力係去教好佢，盡力係俾多啲機會佢學習。所以我會建議喺醫管局嘅環境咧，都需要有一啲師友，有啲 mentors 係睇住啲細嘅，亦都係可以幫佢係喺佢 slicers 嘅一個目標之中係揾到佢到底想喺自己嘅工作上面達到乜嘢嘅一個 achievement。嚟緊，我希望醫管局係會認真去對我哋嘅 slicers 同事，唔好當咗佢哋只不過係啲兼職去攝位，唔係，佢哋都係我哋團隊一份子，我哋一定可以教佢，一樣可以俾好好嘅工作佢。當然佢學得會慢少少，因為佢唔係全職，但係過多幾年，到佢真係可能其他嘅目標都達到啦，翻嚟全職工作嘅時候，佢都會係個好好嘅員工。所以 slicers 唔緊要，最緊要你識得點樣教，識得用佢。